Miss Chan 揾我排戲啊？真係㗎，佢又知我中意做戲嘅。我有冇得做皇帝㗎？故宮都幾好啊！我之前都去過故宮，當懷緬下咯。古裝戲好正啊！我好中意做古裝戲嘅。不過第一次聽到呢個戲嗰陣，我係攞嚟諗咗一陣，跟住頭4個字我係唔知點解，我要 Google 下先。格物致知啊嘛，即係所有人都要知嘅嘢咯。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欣賞格物致知在故宮戲劇表演。嚟緊呢大半個鐘，我哋會經歷一段驚險萬分、高潮迭起、浩瀚史詩，浪漫纏綿，咩啊？發人心醒嘅格物致知之旅。格物致知之旅，格物致知之旅，格物致知之旅。好啦，而家就開始我哋嘅表演。格物致知在故宮，哈！喺1591年，一名嬰兒喺神聖嘅羅馬帝國一個天主教家庭出世啦。佢呢就係湯若望啦。湯若望自小受良好教育，中學畢業之後，攻讀天主教高等學府德意志學院，修讀哲學、神學、天文學同埋數學。Hello， 你哋知唔知道蘇格拉底點樣教柏拉圖乜嘢叫做愛情？哇！佢之後喺羅馬加入耶穌會，成為一名傳教士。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。我哋而家開始洗禮。我願終身侍奉神，向東傳教，希望更多人感受到神嘅慈愛。 God bless you。若望，算你啦，快啲上船。喺1618年，湯若望聯同22位教士喺葡萄牙嘅里斯本出發。天地有正氣啊！咁效法得仲慘過《西遊記》啊！我湯若望終於嚟到澳門啦！當時嘅澳門正受到英國同荷蘭嘅入侵啊！讓開，讓開啊！讓開啊！瞄準，fire！踩嚟，瞄準，fire！ 1622年，湯若望指揮炮手，成功幫澳門擊退入侵嘅英荷聯軍。呢場勝仗令湯若望聲名大噪啊！湯若望呢就好似漆黑之中嘅螢火蟲一樣，去到邊度都俾人睇到嘅，而且仲令到遠在北方嘅人都想捉住呢隻螢火蟲。螢火蟲啊，唔係湯若望，湯若望你喺邊啊？湯若望，唉，又話湯若望好似漆黑嘅螢火蟲，去到邊度都見到佢嘅，咩嚟㗎？咦？喂，我你係邊個？咩事啊？係啊，你唔好喐啊！你想出乜嘢蠱惑？我冇出咩蠱惑啊！我係明朝大臣徐光啟，我得悉呢度有一位好厲害嘅傳教士，佢睇下本書就識得幫呢度嘅人用大炮擊走英荷聯軍，所以我想帶佢去朝廷。你要我上朝廷？
呢個係咩嚟？望遠鏡。望遠鏡，跟落嚟。就係咁，應徐光啟嘅引領，湯若望呢就上京見皇上啦。佢為明朝帶嚟好多西方嘅知識同科技，仲好得皇上歡心添。嗱，話就話呢，湯若望帶咗好多新嘅嘢嚟啫，但係佢話晒都係一個紅鬚綠眼，點解會咁得皇上嘅重用嘅呢？咁又係喎。皇上嚟啦！皇上，呢個咩嚟㗎？望遠鏡。望遠鏡。哇！呢度。哇！呢度。哇！原來我哋御花園啲宮女啊個樣咁標緻㗎。仲有咧？呢台係顯微鏡。顯微鏡。哇！原來嗰個宮女隻手有幾多條手毛，我都見得一清二楚㗎。仲有咧？等，呢個咩嚟㗎？意大利粉。意大利粉，好。若望，你每令到朕大開眼界，朕就批准你喺我大明領土嗰度傳教。並且任命你為欽天監監正，幫朝廷觀察天象，修訂曆法。謝皇上。你可以起教堂，好喎，又可以收信徒。正啊！但係你要幫朕打到亂臣賊子。大明積弱，北方滿族人入侵，朝廷裏邊啲大臣又保守又自私，已經唔係好聽朕之笛。你身為一個西方傳教士，如果你帶嚟一啲新知識、新思維，俾佢哋睇下個中嘅厲害，塞咗佢哋把口，對朕嘅施政又或者學術民生都有好處。明白。放心，喺朝廷朕會睇住你嘅。好，thanks bro。Hey bro，你竟敢對皇上無禮，斬佢隻手落嚟！你兩個小子不就無禮？若望，你第一件事要做嘅呢，就係幫朕編修新嘅曆法，要準確無誤嘅嚇窒嗰班大臣。小事，天文係我強項。你唔好以為咁簡單啊！每個地方計算曆法嘅方式都好唔同。佢嘅初一呢，又未必係你嘅初一；你嘅15喎，又未必係佢嘅15啊！我一定會編一個毫無誤差嘅曆法俾皇上。好，若望，若望。若望，皇上，你做咩咁耐冇同朕去御花園玩啊？陪朕去玩望遠鏡。我做緊嘢啊！你做緊啲乜嘢咁重要啫？呢度咧用定氣法得唔得嘅咧？你唔好做住先啦！哎呀，你唔好搞我啦！你咁同朕講嘢，皇上息怒啊！皇上請息怒啊！收聲，消失。若望啊，朕想你陪我去玩望遠鏡啫，你做咩啫？皇上，我編修緊你叫我編嘅曆法啊，我唔係玩噶。你簡簡單單，你計啱咪得咯。皇上唔得噶，曆法係天文學，要反覆驗證，唔可以咁草率。如果一計錯嘅話，你朝中班大臣又會質疑你噶咯噃。你慢慢啊。皇上啊，好對唔住，我真係只係想做好我嘅嘢，我唔係玩噶。我知你唔係玩，但係對我嚟講，只要你呢個曆法啊，比起朝中大臣嘅好，然之後佢哋睇到朕嘅政績，咁佢哋就會心服口服。我唔係咁認為啊。我知，咁所以我唔打攪你咯。
你慢慢研究。若望啊，其實你可唔可以編修一部準確無誤嘅曆法都好，我都會俾你喺呢度傳教噶啦。皇上，我咁執着唔係因為傳教，而係知識就係知識，點樣可以不求甚解呢？我嘅理想唔單止係傳教，仲想人人學會思考，追求真理。啊，格物，自知。大件事啦，死咗好多人啊！滿洲努爾哈赤打到嚟啦，亡國啦，亡國啦！敵人已經兵臨城下，如花、子玉、朕最愛嘅兩位妃嬪，而家朕就賜你哋懸梁自盡呢？吓咩啊？喂，係咪真係咁㗎？你有冇睇清楚㗎？嚟 check check 啊！啊，你只係睇清楚呢度先啦。歷史真係咁樣發展㗎。嚟俾你！點解啊？清兵而家打到嚟，朕怕你哋嘅身體會俾滿族人玷污啊！皇上，我生為大明人，死為大明鬼。與其俾滿族人蹂躪，不如朕而家就賜你哋一死咧！咁我哋死啦！愛妃，皇上，若望，而家努爾哈赤打到嚟，大明要亡啦！你快啲離開，朝中所有官吏，包括你，俾清兵發現，一樣要死。我唔會走啊！我要留喺度繼續傳教，同埋守住我幾經辛苦編寫成嘅歷書。你唔走就必死無疑。我一定要繼續留喺度。我嚟到東方傳教，就係希望用知識同埋宗教拯救蒼生。如果我一走了之嘅話，我辛苦建成嘅教堂、編寫嘅經文都會毀於一旦啊！你真係連死都唔怕？朝代更替，何足掛齒？信仰科學，先係永恆。大明要亡，你話何足掛齒？枉朕一直對你咁好。皇上，當時冇飛機啊，湯若望要由里斯本去中國，起碼要半年啦，我諗係嘛？幾個月啩3個月， 5個半月咯。湯若望出發有咩心情？我諗係身負重任嘅心情咯。佢屋企我諗佢冇諗過以後都見唔到屋企人咁大鑊嘅。我諗佢啲屋企人應該會以佢為榮咯。佢應該係期待嘅，就好似我哋而家去旅行咁樣咯。佢屋企人，咁我諗佢多多少少都會唔捨得啲屋企人嘅。生離死別啦！我哋以前咧送機都係哇喊晒咁生離死別咁樣噶嘛，好唔捨得屋企人噶。明朝滅亡嘅時候，湯若望係唔肯走嘅。咁我諗佢可能喺中國建立咗啲生活圈子啊，即係住慣咗，所以佢唔走咯。我諗係因為佢唔想放棄佢建立咗嗰啲嘢。嗱，一嚟我覺得嗰陣時係因為打緊仗啦，可能周圍都好亂，咁佢又唔知可以去邊，咁同埋又唔知有冇船搭噶嘛嗰陣時，咁不如把心一橫，留喺嗰度傳教好過啦。我諗係因為佢唔可以背棄佢嘅信眾㗎，同埋如果佢走咗返去，咁所有嘢都付諸流水咯，冇晒咯。如果我係湯若望，如果有船嘅話呢，我諗我都係會走嘅。始終嗰度唔係自己地方。梗係即刻走人啦！我怕死，大佬。我係湯若望，我梗係走啦，留得青山在，哪怕冇柴燒啊！成語好啊，Miss Chan。
我睇下嗰度啲嘢食得慣唔慣啦，有冇工做啦。咁如果開心都唔走啦。有冇人會為咗信仰同知識而犧牲自己？實有嘅。大把人都係咁啦。我諗都有嘅。我諗唔係個個好似我咁衰仔咁怕死嘅，應該有人會捍衞自己覺得重要嘅嘢。有嘅，有嘅，有嘅。